今日阿 Cat 咧就嚟到大亞灣木馬湖呢個盤，咁呢個盤咧就係萬達商圈，咁相信大家咧都已經係睇過好多泰豐木馬湖嘅一個影片介紹嘅。咁阿恒咧從珠海嗰邊咧翻到嚟惠州大亞灣發展嘅話咧，依家咧阿恒咧同大家都一樣嘅，我重新咧係嚟到呢度了解呢個泰豐木馬湖最新嘅在售情況嘅。咁依家咧據阿恒了解完之後咧，依家咧泰豐木馬湖咧就係賣緊6期嘅120棟到124棟，係啦，即係就係我哋前方呢5座，係啦。咁咧120、121到124全部咧目前咧成個泰豐木馬湖咧就係剩翻一個積嘅啫，就係109平方嘅呢個積嘅。咁咧佢係可以做到4房嘅。咁咧實際宣傳咧就係3房2廳2衛。咁咧佢現場嘅話咧係因為有一間房咧一入門口咧會做多一間房嘅，可以做到4房嘅，係啦。咁咧睇翻自己嘅功能選擇，係啦。咁咧就係可以睇翻咧佢109平方咧有2個方向嘅，一個咧就係東南向同埋一個西南向。望湖嘅話咧以西南向為主嘅，係啦。咁阿恒咧就帶大家咧依家咧就直接咧就去到現場嗰邊咧去了解翻呢一個單位，每一棟咧都有一個展示示範單位咧俾大家睇到嘅。阿 Cat 咧帶大家睇下呢個123座先，因為呢個係好靚嘅湖景單位嚟嘅。咁咧阿 Cat 咧就係想展示一下咧，呢個園林咧同埋呢啲道路咧已經係綠化已經做好噶啦。咁我哋上去咧睇下先。呢度咧就係一個 lobby 嘅位置嘅。咁咧信箱咧停喺放喺呢邊嘅。咁入嚟咧呢個都係木馬湖該有嘅一個入湖歸家儀式。雖然唔係好大氣，但係咧都係有一種感覺咯。係啦，入到嚟呢邊，咁咧上去呢度咧就做個採光井嘅。咁咧就響14樓，我哋去14樓，每一座嘅14樓咧都係有展示區俾大家睇到嘅。阿 Cat 咧已經係上到123座嘅14樓呢度，咁一共咧係兩梯6伙嘅，咁咧就分為一個東南向同埋西南向唔同嘅方向，咁咧睇大家中意邊個方向嘅。咁我帶大家睇下呢個東南向先。哇！一啲風好舒服，一入嚟就有2戶嘅04同埋05，每一戶咧都帶大家睇下。首先咧係睇呢個05單位先，係05單位咧入到嚟咁玄關啦。呢一度咧5個方以上景觀景觀望翻園林樓景為主。咁呢度景觀唔係好靚嘅，係啦。咁咧就呢個係廚房，分開兩邊。咁你睇下要唔要拓寬出去。呢度嘅話咧呢度係公共衛生間嗰個窗呢個唔係幾優美，所以咧你冇辦法話將呢度打咗拓出嚟，然之後你嗰個廁所點通風咧，係嘛？所以咧就係呢一個係佢一個缺點嚟嘅。咁咧呢度嘅話咧阿 Cat 咧就建議咧就係將呢埲牆打咗佢，做翻一個中西式廚結合嘅，係啦，好靚仔呢啲膠標，空調就冇噶啦，到時候自己攞就得噶啦，然之後咧呢個露台咧6.9米，123座嘅景觀就係咁樣噶啦，大家清清楚楚望清楚啊，冇任何遮擋，呢邊嘅話咧。後期會唔會起樓咧就未知嘅，但係呢一邊咧就起嘅，係啦。咁咧大概啦都會起，但係咧有一定嘅樓間距咯，係啦。呢度係我哋銷售中心，望落嚟嗰個景觀係咁樣嘅。依家係14樓嘅景觀，係啦。呢邊咧係連接我哋嘅露台嘅房間，出到嚟係啦。最主要係睇翻呢個景觀啱唔啱大家。每一個單位嘅景觀咧，阿 Cat 咧都會帶大家睇清楚嘅，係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就頭先我所講嘅係
開，佢唔係暗廁，但係咧佢有窗係通向嗰個生活露台嗰個方向嘅。咁生活露台嗱咁樣咯，咁就係咯，呢個比較呢個缺點咯。然之後呢啲浴具啊，呢啲基本都有噶啦，依家冇開燈嘅，就咁睇上去開咗燈可能會好少少吧。唔開咧就咁啦，大概知道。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呢間房，咁到時候咧可以自己咧就係封窗咁樣嘅，係啦。到時交俾你就係咁樣嘅模式噶啦，係主人房主人房嘅 view 咧同埋露台嘅 view 咧係一樣嘅，都係望翻我哋一個湖景嘅，係啦。依家咧109平方咧係睇翻呢個湖景嘅，有呢個單位係啦。咁我哋再睇下04單位嘅湖景係點樣嘅，房間嘅佈局都差唔多嘅。嗱，如果係呢個進深咧，如果係將呢個牆打咗咧，成個感覺咧就會通透好多嘅。打咗之後咁樣拓寬出去，哇！成個進深接近10米嘅，係啊，10米嘅進深，咁就好闊咯，睇上去就好舒服，係啦。咁望我哋04單位嘅景觀如何？咁咧就係鏡面弧形，係啦，差唔多噶啦，都一樣嘅，佈局都一樣，都係呢啲缺點，係啦，優點又有，缺點又有，咁咧就做中西式咧，都一樣嘅，每一個弧形，最主要係睇翻個景觀如何。嗱，呢邊嘅景觀咧，係咪覺得開揚咗好多咧？係嘛？所以咧，你一定要對比每一個單位真實嘅景觀係如何嘅。呢個係04單位，更加闊落，04就比05靚啦。咁樣一對比，係嘛？04單位可以望到泳池啦。嗱，雖然嗰邊會起樓啊，雖然呢邊會起樓，但係咧都係望到泳池同埋湖景啊嘛。係啦，望到我哋嘅湖景，成個湖景望得到。係啦，房間啲佈局差唔多噶啦，係啦。咁咧再睇下我哋唔同嘅方向，係啦。嗱，呢邊咧呢個都係缺點嚟嘅，呢間房見到未啊？一定要拉窗簾呢啲咁樣，因為你對住人哋屋企噶嘛，人哋見得到嘛。咁呢啲平時基本都拉埋噶啦，如果唔瞓覺就一個通下風咯，係啦。咁嗱，呢個都係呢邊都係打開嘅話係見到人哋屋企嗰邊啊嘛。缺點一定要講，佢有好嘅地方，有缺點係啦，就靚咯。呢個景觀，呢個湖景好靚，係啦，哇哦，係啦 ，OK 嘅。咁咧嗱，再睇下唔同方向嘅。咁咧呢個方向嘅話咧，我哋用翻指南針睇睇啦，係啦，準確好多嘅。呢邊嘅話咧，呢個方向咧就係東南向嘅，嗱，東南向嘅，係啦，大家可以嚟到現場實測，冇問題。呢個係東南向，係啦。再睇下西南向，東南向係04同05單位，咁咧就有呢個選擇嘅。咁然之後咧，我哋睇下西南向個景觀如何，係啦，佈局一樣嘅。因為依家成個木馬湖先得一個積啫嘛，109平方。咁咧嗱，睇下呢邊02同埋03單位。咁咧我哋睇02先，係02嘅話咧，嗱，佈局一樣嘅。嗱，有冇發現咧西南向咧會光猛少少啊？啲光係啦。咁咧嗱，呢邊出嚟咧02單位咧就係望到122座，因為1、2、3咧就係以咁嘅景為主嘅。有樓同埋呢個有樓遮擋咯，不過就都還好嘅，係啦，感覺唔算話太差，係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僅次於04、05之後，係啦，主人房最主要睇下呢個景觀，係啦，該係嘅缺點都係嘅，呢幾個缺點。主人房瞓覺嘅位置。瞓覺位置咧，啱好呢度見到未啊？呢個鏡咁樣，你咁樣望都係望到少部分嘅湖景咯，係啦。嗱，呢啲缺點呢個窗同埋呢一面嘅，咁望到咧係有呢啲缺點嘅，一定要講不
包括廁所對住生活露台，係啦，呢啲係缺點，都有優點。咁咧，依家睇咗3個3個單位，依家睇03，係啦，02睇咗睇03嘅話咧，嗱，可能會比呢個02單位靚啲，係啦，嗱，出到嚟無遮擋，因為咁啱咧個角度咧係出咗去啊嘛，唔好俾佢食死啊嘛，個景係啦，而且咧你係望呢邊嘅，呢邊係開揚嘅，係啦，望到泳池，望到湖景，咁呢邊嘅話都望得到樓，係啦，咁咧呢一個會比如果02、03西南向03會比02單位靚啲，係啦，會比靚啲。然之後最靚咧就係04，然之後到05，咁樣排序落嚟。咁呢個咧係123座同樣一個積唔同嘅景觀嘅參考啦。主人房望出嚟，咁後期都有樓嘅，係啦，後期都望到嗰邊樓，依家起緊，但係咧直望湖景泳池咯，係啦。OK。咁我哋咧睇咗123座呢個景觀嘅話咧，最靚咧就係一個我哋嘅04單位，係啦。依家咧再同大家總結下，我先閂門先，係啦。我哋去到嗰04單位嗰度咧，再同大家總結一下現時西南向呢邊02、03西南向。東南向咧就係05同埋04單位，咁04咧就最靚嘅。阿恒咧就睇完嗰個 view 咧就認為咧04係最靚嘅。每個人嘅感官審美唔一樣，但係咧阿恒咧都係覺得04係最靚嘅。嗱，我哋嚟到04呢個單位，嗱呢個單位咧就完全無遮擋噶啦，望到前方係啦，望到前方呢一邊冇遮擋。咁咧前方就算遠少少咧，後期呢度起樓咧，都唔影響到我哋目前呢個湖景、泳池景，同埋呢邊都唔會有太大嘅直接擋嘅。就算後期呢度起到樓，都唔會影響到我哋呢一個景觀，係啦。所以咧呢度咧係123座。最靚嘅呢一個109平方嘅單位嘅話咧，就係04單位，呢個係標準答案。有得揀咧，先揀109平方嘅呢一個04單位，123座嘅，係啦。咁咧，依家咧我哋再去其他嘅座數睇下唔同嘅朝向、唔同嘅景觀如何。咁依家咧，阿 Cat 咧就嚟到124棟嘅14樓。咁呢邊咧就係得5戶嘅啫，2梯5伙，係啦。咁咧109咧就分佈喺一個東面同埋一個南面。咁咧呢度咧就正南向嘅。咁我哋睇南向嘅單位先，南向咧就會靚啲。咁咧呢個係02單位，係啦。我哋睇完02、03先，佈局咧同頭先嘅佈局都一樣嘅。咁我哋直接咧就出到嚟望到，哇咁靚嘅景觀，好開揚。然之後咧就係見到呢一座123座嘅，咁但係前方嘅景觀咧就冇遮擋嘅，係啦，可以見到成個湖景同埋咧泳池。後期起樓嘅話咧，起樓最多都係響呢度嘅啫，咁咧天空都係好開揚嘅，係啦。咁呢個咧係02單位嘅，我哋再睇03單位，睇埋主人房先，係主人房咧就係直接見唔到嗰棟樓噶啦，就係一望出嚟咧就係呢一個景觀噶啦，近咁樣褪後少少，咁樣正常。阿 Cat 企嘅位置咧，大概都係靠近呢個飄窗呢個位置嘅，係啦，咁咧就見唔到咩嘅。呢邊咧就會見得到但係咧，你話響起床，一起床起身，第一眼咧就望得到個湖嘅，係啦，都 OK 嘅呢個單位。然之後咧，我哋望下03單位，會唔會更加靚一啲？係啦，咁咧就鏡面弧形啊。咁我哋嚟03單位睇下，直接咧就睇翻個景觀
阿 Cat 咧就覺得就靚啲嘅，係啦。咁咧出到嚟呢個都係6米，超6米，接近7米嘅露台。嗱，個景觀開揚好多，同埋呢邊咧開揚啲噶嘛，呢個位置開揚好多，望到呢個湖景。OK， 係啦，望埋嗰個主人房先，南向，呢度南向嘅，正南向，係啦，正南180幾度。望出嚟就主人房就靚啲啦，起床都係望泳池望湖景，係啦，好正。呢兩個單位咧，同埋123座嘅04單位有得揮嘅。呢兩個湖景冇遮擋，完全睇到湖嘅。咁咧，再睇睇我哋嘅東向嘅單位，東向嘅景觀都一樣噶啦，冇乜湖景噶啦，基本咧就係望翻街景啊，望翻城市景觀。04單位係啦，直接咧我哋就睇翻嗰個露台，嗰個係點樣？直接出去望到路係啦。呢個就唔係幾得啦，呢個直衝入嚟，雖然係條路仔，但係望上嚟咧呢個單位就差啲，有嗰樣講嗰樣，係啦。開揚係開揚嘅，城市景觀，咁咧就望少部分嘅湖景，望少部分湖，開揚，係啦。哇，咁多條路插過嚟，死咯！睇下主人房先，主人房。我諗隔籬嗰個單位仲更加慘，有嗰樣講嗰樣條路咁樣入嚟，所以正常係岔開咗嘅，開揚，但係視覺上咧就係差啲，係啦。咁然之後再睇睇下一個單位，咁咧04就睇完啦，咁我哋睇一個05單位，係啦，05單位，哇！咁多路叉過嚟，即係呢個係佢嘅敗筆，不過夠開揚嘅，價錢會平啲咯。呢邊咧都會啦，咁樣路邊係啦，開揚就開揚嘅，就係路邊。你睇下，灰塵都多過人嘅，哇！路邊路邊一定要封窗。一定要封窗啊！如果買咗呢個單位嘅朋友仔，一定要封窗隔音灰塵呢啲咁樣，次次搞衛生搞死你就係咁嘅。開揚就開揚，但係多路噪音同埋一個呢個影響嘅。咁咧呢個單位嘅話咧124座，最靚咧就係我哋嘅02、03單位最靚係嗰兩個單位嘅。我哋過去再同大家睇下邊一個最靚但係呢兩個都差唔多，最靚咧一定就係左手邊單邊嘅03單位。124座要揀109平方呢個積嘅話咧，標準答案最靚嘅單位就係呢一個03單位就揀呢個就 OK 噶啦，因為呢個景觀最靚，同埋咧嗰啲缺點都差唔多嘅，大家啲缺點差唔多嘅，係啦。呢邊景觀無遮擋，你嚟到呢度都知啦，嗰邊哇，嗰邊啲塵積到，起碼呢度冇咁犀利啊，係嘛 ？OK 啊，係啊，咁我哋繼續咧。阿 Ken 咧就睇咗呢4個單位嘅個積一樣嘅，但係唔同嘅方向。呢度正南向係啦，正南向03單位124座，呢個係標準答案係啦。呢一個湖景係啦，標準答案。如果要揀嘅話咧，就係現時咧就係123座嘅04單位，同埋124座。呢一個03單位係標準靚景，個積靚係啦，即係朝向係啦，然之後咧可以入係啦。咁我哋繼續去其他嘅座數睇下嗰個單位嘅景觀朝向。
阿 Cat 咧依家響121座，122座咧就係咧，因為2個電梯響度維護緊，就上唔到去。下一次咧，阿 Cat 咧再影俾大家。咁咧，依家咧嚟到嘅係121座14樓嘅。咁咧展示俾大家，呢一邊咧係南向，係啦。咁咧呢一邊咧係西南向，有2個單位，呢邊又係有2個單位嘅。咁咧我哋先睇南向嘅單位，係啦。南向嘅話咧，其實兩邊都差唔多嘅。先睇05單位，係啦，05單位。咁入到嚟嘅話咧，最主要係睇翻景觀，係無遮擋嘅，因為咧前方咧呢一期咧係整緊嘅。咁呢邊咧就正向望翻成個湖啊，係啦。咁咧呢邊會起樓，但係咧唔影響成個湖景嘅，係啦，都靚嘅。咁就係左手邊呢度有樓咯。睇下主人房會唔會見到樓直接對住，係啦，個景觀係咁樣嘅。格局一樣嘅，交標格局全部都係一樣，最主要睇翻個景觀。主人房入嚟咧就冇話直望到嗰個樓嘅，咁樣望咧，因為瞓覺嘅位置響呢邊，響呢度咁樣起床，第一眼都係望翻湖景、泳池景，係啦。咁呢個咧係05單位，呢個 OK 嘅，同124座睇嘅23座，123、24座睇嘅都最靚嗰2個景觀咧都有得揮嘅，係啦，就直接揀最靚嘅。咁咧121座最多靚景單位揀，因為全部都係冇遮擋噶嘛，前面咧後期起樓嘅，係啦。咁呢邊起樓之後咧就都唔影響個湖咯，係啊。14樓嘅景觀就係咁啦，係啦，望下主人房先。響呢邊嘅會唔會望到樓咧？都唔會望到樓咯，不過就會望到呢邊見唔到，咁樣出嚟咧就望到泳池湖景，係啦 ，OK 嘅呢個單位都唔錯，就睇翻個方向，呢個南向04、05、121座嘅04、05咧都係南向，呢2個04、05係南向嘅，望到湖景冇遮擋，係啦，湖景冇遮擋但係會見到後期起身會有樓。呢一個咧就冇開放，咁樣咧景觀差唔多，就係佢開即係呢個位置開呢個位置咧就係會望到隔籬120座嘅有座樓，但係唔影響景觀同埋呢邊嘅景觀一樣嘅，係啦。咁我哋出到嚟望到遠處嘅山景，係啦，開揚嘅。不過後期起樓可能就冇咁闊啦。見到呢邊成個湖，係啦。然之後咧左手邊呢邊仲有嘅，後期都仲有嘅。依家整緊園林，反正以園林同埋湖景為主，睇埋主人房，係啦，睇埋主人房，咁就比較簡單啦，就係唔同只有一個積然之後咧就係睇翻景觀，會望樓咯，後期望樓望湖咯，係啦。咁咧以上咧就係阿 Cat 咧帶大家睇咗咁多個單位咧，再做個總結啦，係啦。咁阿 Cat 咧就帶大家睇咗121、123，係啦，124座3座嘅一個109方呢個積數嘅單位，都係109平方嘅，只有呢個積，但係咧有唔同嘅朝向，有南向、東南向、西南向，睇翻大家中意咩朝向，同埋睇翻戶型。如果睇風水嘅話咧，因為佢係鏡面戶型，睇翻自己呢個流年適合係邊一邊嘅單位，都可以做翻選擇嘅。咁咧，如果你話都要湖景南向同西南向咧去做抉擇去選擇，咁咧睇翻唔同嘅戶型去，反正都係結合翻風水等等各方面，睇翻自己嘅需求去做一個決定，係啦。最終咧係中意邊個湖景景觀多啲，係啦。咁咧
現時嘅政策咧就係有低首期嘅，係幾千蚊就可以上車噶啦。但係咧阿 Cat 咧就唔太建議大家做低首期，係啦，最好咧就正常首期。不過咧做低首期都安全嘅，呢個係啦。咁然之後咧，點解我唔建議咧？因為你正常供依家嘅利息3.0，咁都有人話我俾少啲，我供多啲，但係你供得多，其實就係向銀行借款借多啲，你嘅利息都高噶嘛，係嘛？所以咧，你正常俾得起嘅情況下咧，就正常首期付款，係啦，去買呢套樓，咁樣咧，你嘅供款壓力都相差唔大嘅，因為依家係全行最低利息3.0。係啦，首期又低，咁咧容易上車，價錢嘅話咧都唔會話太貴，係啦，因為依家咧呢個積數嘅話咧落到嚟咧都係1萬零幾，睇翻唔同樓層1萬零幾到11000幾咁樣嘅成交價啦，係啦，咁咧到時候咧阿 Cat 咧都會嚟到呢邊咧帶大家去現場攞優惠，去攞到底價各方面嘅，係啦。咁咧，如果大家睇完之後咧，對呢個單位感興趣，想要過嚟現場睇樓嘅話咧，可以加阿 Cat 嘅呢個微信，係啦，阿 Cat 2589，咁咧加我微信或者掃碼都得嘅。咁樣咧加我微信咧，點解要加微信咧？因為加微信咧，我冇你電話，我保護你嘅電話信息嘅安全，係啦。呢個咧係阿 Cat 全行第一個叫呼籲咁樣做嘅。點解要加微信？加呢個 WeChat 唔好加 WhatsApp 咧？就係咁嘅原因啦。你加咗 WhatsApp 咧，佢跟進你時間長咗，係嘛？佢唔想跟啦，佢就會叫佢下面嘅伙計去 call 你，煩你一個唔得。你嗰啲特別啲大公司嘅，係嘛？有百幾人，話死啦，打電話日日 call 你。聽日 A 打俾你 ，ABCDFG 個個打俾你，你煩唔煩啦？係啦，所以咧就係你揾到阿恒咧，就係阿恒去做交付嘅，阿恒去跟進你嘅，阿恒去出方案，阿恒幫你解決買樓需求，幫你去匹配房源，所有嘢阿恒一手帶落嚟，全程帶你睇樓、買樓、交樓、後期裝修，包括到你喺呢邊居住，係啦，阿恒嘅目標咧都係想響大亞灣買多套房嘅，咁咧大家一齊努力，係啦，響大亞灣扎根生活，係啦，拜拜。中意阿恒嘅話咧，可以點個 like， 係啦，關注一下阿恒，咁咧點個鐘仔，阿恒有新片咧，第一時間咧會通知到你嘅，係啦，咁咧感謝你嘅觀看。